今年年頭咧，我哋就已經介紹咗瑪莎拉蒂嘅里程碑之作啦，MC20啦，巴閉啊！點樣里程碑法咧？一手一腳自己搞掂晒，我唔靠邊個咧？唔靠。哎呀，大佬法拉利係我哋上條片講晒啦呢啲嘢，咁啊關於 MC20嘅裏裏外外底細各樣嘢咧，其實睇翻呢條連結咧就可以 check 翻㗎啦。咁啊我今日主力咧就係試車。咁啊上次介紹完之後咧，我哋啲車迷咧喺啲留言區係咁問我哋幾時試車喎？唔知係咪代理聽到我哋有呢方面嘅訴求咧，極速攞咗呢一部代表作出嚟俾我哋第一個試啊！喂，同埋呢條片咧 hit rate 都非常之高，亦都證明咗咧，喂呢部車咧幾受歡迎喎。係啊，意料之外嘅有少少。對於我咧，喂更吸引啦！喂，因為依架車咧用嘅係全新設計嘅 engine 喎，我哋幾耐冇試過全新設計嘅 engine 啊？可能分分鐘係最後一步㗎啦。唔係佢有電動㗎嘛？唔係我意思全新 engine 啊，最後一副㗎啦，分分鐘。咁啊，同埋又加上。我都真係好似，我印象中好似冇試過瑪莎啲跑車喎，唔知有冇拉你浸除嘅啦嚇？唔知咧。嗱，今次我決定你試先，跟住我試，咁我哋先落車討論下，究竟大家嘅感覺一唔一樣？好，咁我嚟先。好，上車。哇！真係好耐冇揸過。應該係從來未揸過 Maserati 嘅 MR 車啊！咁啊，採用 Butterfly Door 嘅 MC20咧，咁啊上落咧，相對於同級車咧係方便嘅。原因有兩個啦，第一咧就因為佢個門檻咧比較矮啊，第二咧佢張凳咧嗰個包住你大髀 pat pat 位咧，又唔係話升得好高，咁咧進出嚟方便，但係咧都要小心門後咧有個幾尖嘅釘嘅，係條裙腳嚟嘅，咁啊要小心啦。點解我會咁講？我梗係撞到啦，我唔撞到我唔會咁講啦。咁坐上依架 MC20咧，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喂個 driving position 咧，我覺得佢好似微微至中咁喎。雖然依架係一架右軚車咧，但係你揸上嚟咧，你唔覺得佢偏右嘅。其次咧就係張凳咧好夠 support 啦，你坐咗入去咧。你唔需要點樣適應嘅，佢個視野咧，以一架咁低嘅跑車嚟講咧，佢個視野咧，喂出奇係清晰喎！我起碼我而家校到張凳最低，我仲見到個頭燈嗰個隻角喎。另外一樣好得意，點解我話佢唔似右軚車咧？就係因為咧，你如果你細心啲試下感受下佢依三隻踏板啦，即係包括埋隻 footrest 咧，你會發覺油門同 brake 咧，成套踏板咧係傾向中間嘅咁。其實我相信呢個係一個廠方嘅用意啦，同埋亦都鼓勵咧如果你係一個好熟習嘅駕駛者咧，不妨多啲用 left foot braking 啦。呢個車係鼓勵你咁做嘅。講翻個 engine 啦，3公升 V6 Twin Turbo 啦，630匹輸出啦，扭力大啦，0至100都大啦，3秒鐘唔使嘅。咁 engine 係自家製嘅，波箱咧就係我哋之前已經講過啦，就係美國做嘅。咁廠方就話要威俾拉里睇啊，唔好同拉里比較啊。咁我都的而且確唔同拉里比較嘅，講就係咁講啫喎。但係實際上咧，你不其然咧會將佢同拉里一齊比較啊。咁呢630匹配呢個波箱啦，呢個都係雙離合器嘅波箱啦。咁如果你純粹唔好意思啊，真係要同拉里比較，佢真係唔夠咁癲，唔夠咁狂嘅。如果純粹係 engine 嘅力量，但係佢依然係好快嘅。咁最明顯嘅分別係啲咩呢？就係冇咗嗰啲好強勁嘅索風聲啦，排氣聲呢亦都冇拉里咁勁嘅。但係呢個喺比較下嘅啫喎。你唔純粹去比較呢，佢依然呢副 engine 呢係好快好 punch 嘅 torque 係非常之夠嘅，波箱編排咧亦都係好好，尤其是佢個三波咧，你可以愛嚟啲窄彎咧，甚至可以愛嚟出彎嘅。三波係非常之夠力嘅，但係嗰個轉波嘅速度咧，又唔好意思啊，又比較下啦，亦都冇拉里咁快嘅，但係都係好快嘅。而家車咧駕駛動態上邊咧，俾到一個全新嘅感覺。第一樣嘢我想像唔到嘅就係軚盤咧。非常之嘅輕到好多普通4門士釘都比佢重嘅。
拉力咧，亦都有呢個咁嘅問題嘅。但係 Maserati 呢個軚盤咧，個轉向感咧係輕嘅，就算你用到 Corsa Mode 咧，佢依然都係輕嘅。但係佢輕得嚟咧，佢又係鬼咁準，個轉向比例鬼咁緊湊，亦都你好清楚個前軸係做緊乜嘢嘢嘅。咁呢樣嘢我諗係電軚嘅大勢所趨啦。容易啲揸，容易啲發力出彎，亦都係好緊要嘅。你試下諗下冇風油軚嘅話，又未必一定係好事嚟嘅。咁大馬力嘅車，咁另一樣咧，我好欣賞呢架車咧，就係呢架車咧，你揸出嚟咧係一架好 MR 嘅感覺嘅跑車啦。佢輕，你感覺到係輕，亦都感覺到佢嘅硬淨。咁呢樣嘢咧好緊要嘅。咁 MR 嘅車咧喺個彎路上面咧個動態係非常之靈活嘅。咁呢架車配合一個咁緊湊嘅轉向咧，其實你轉向嘅角度咧唔需要太多，你輕輕一揚咧有一個好似鐘擺嘅原理咧 ，MR 嘅車咧就會成架車飛入彎。你亦都唔需要擔心呢架車咧會有好誇張嘅後續嘅動態，因為如果你留意下佢哋後胎咧，用到305，頭胎係245，即係好誇張比例嘅前窄後闊啦。咁呢個亦都我相信係廠方好刻意嘅 setting 啦，令到個頭入得快，個尾唔會話過分嘅擺，好穩地出彎。咁你愛嚟走彎咧，呢架車咧係好激情、好開心嘅，濃濃嘅駕駛味咯。另一個我好歎為觀止嘅成架車，我最欣賞嘅部分咧就係呢套 brake 啦。呢套 brake 咧就係 Brembo 同佢做㗎啦。頭啊390mm，尾啊360mm 點啦。頭用6活塞嘅加鉗。咁你初揸落去咧，你會覺得哇，頭嗰半寸咧好似好輕，好似冇料到。呢個係一個好假象嚟嘅。但係只要你踏深啲咧，你會發覺咧，喂，依架車嗰個 brake 個溝通感咧係強得好緊要。你再踩深啲，你就會停嘅 power 會大啲。停嗰個力度咧，係完全由你隻腳掌去控制，係好精細嘅一套制動組合。我好耐都未試過一套咁仔細嘅 brake，佢好接近賽車嘅水平，咁令到你喺彎前減速咧非常之有信心。咁我都分別試過GT Mode 啦、Sport Mode 啦、Corsa Mode 啦。咁 GT Mode 咧就我覺得真係太過日用性。咁啊，你愛嚟陪女朋友老婆嗰時，你用 GT 啦。你用到 Sport 或者 Corsa 嘅時候咧，你可以大膽啲嘅。依架車係俾到好強嘅信心你嘅。呢個係一個全新嘅 Maserati 咯。我有期望，佢亦都冇令到我失望。咁唯一我有少少批評啦，我自己覺得就呢個內籠咧，就相對地比較平庸啲啦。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哇好包住個駕駛者嘅感覺咧，會好啲啦。其次就係喺車內聽到嘅 engine 聲咧，確實係真係唔太濃烈喎，比較斯文咗少少。就算你轟嗰陣時咧，出邊都唔話好大聲。咁呢個可能係 Maserati 刻意想做一啲即係高貴啲日用嘅感覺咯。但係我話知你死我呢架車長期行 Corsa Mode 真係呢架車咧樣咧真係我好 buy 嘅啦。問題係揀咩顏色好咧？我睇過好多唔同嘅圖片咧，喂，咩色都好似啱佢喎。呢架車黃色又靚，藍色又靚，係黑色啊麻麻地啦。大家揀車嗰時真係要諗諗，傷腦筋啊！呢個問題反而再提大家啦。呢架車咧亦都係冇 N 波嘅，拉你咁啱得咁巧一樣啦 ，N 波咧都係兩個 pedal 一齊拉就會 N 波噶啦。到阿堅啦。相信咧 Lawrence 咧試車嗰時咧已經講咗好多機械上嘅嘢啦、結構上嘅嘢啦，拋晒書包㗎啦。我唔講呢方面嘅嘢啦。我主力嘅感覺啦，即係淨係講下啲女性揸呢部瑪莎跑車個感覺係點咧？從女性角度出發嚇，即係好新鮮感嘅就係呢個倒後鏡啦。呢個倒後鏡個感覺好得意喎，即係如果就睇個鏡頭好似有啲唔係好慣喎。原來呢度咧一拍粒掣咧就可以變翻塊鏡。睇鏡好似感覺會舒服啲啦，因為似翻平時揸個感覺啊嘛。但係原來睇鏡咧係睇唔到嘢
淨係睇住嗰塊玻璃，嗰塊引擎艙嗰塊玻璃，咁就喺啲罅度，你見到後面有車嘅，但係個畫面好亂嘅，係唔得嘅原來。咁用呢個鏡頭有咩唔好處咧？就係畫面咧係冇距離感嘅。當你需要睇下後面架車係，如果你太集中去望嗰陣時咧，就好似個感覺咧，因為佢呢個 mon 咧好近啊，個感覺咧就係好似咧你望住個好近嘅電視嘅時候咧，你就好似好難 focus 到啊！你要好集中先望到後面個影像，因為佢個距離感唔一樣。咁呢個係需要少少時間去習慣嘅。咁啊，其次咧就係我頭先嘗試揾呢個死火燈。啊，意大利人設計車咧真係好浪漫，佢中意擺邊就擺邊，佢覺得擺呢度唔靚仔，擺咗呢度喎，原來擺喺上面呢度，我都揾咗一陣喺呢度嘅。咁操控感覺咧，我自己覺得嗱，我而家就用緊呢個 GT Mode 啦。咁佢個懸掛就又唔係話即係跑車應該俾你個懸掛嗰個硬度啦。咁但係佢咧呢個藍色 Mode 嘅按鈕咧，中間有個懸掛掣嘅，一撳着咗咧，佢就會出現咗呢個mile 嗰個字啦。咁就係個懸掛咧就會輕輕咧就縮翻少少嘅。咁我覺得日常揸都OK 喎，即係你知超跑啦，都難頂噶嘛，有啲超跑啊。不過而家新世代嗰啲好啲啦，即係叫做 daily use 咗啦。咁但係呢部咧，我覺得佢廠方刻意做到一樣嘢就係你可以 daily use 嘅，咁佢做到嘅個懸掛唔係話硬死突蹬到你死嗰隻嚟嘅，佢OK 嘅。好喜出望外嘅感覺係咩咧？就係佢會有跑車應該有嘅機械感覺俾你啦，但係咧都幾輕鬆幾舒服喎，可以 daily use 揸嗰種感覺喎。佢嗰種 daily use 咧，即係譬如我哋之前試過 Roma 啦，Roma 係都會已經進化到啊，你其實平日揸都唔會話太辛苦好舒服嘅，但係佢而 MC20嗰個機械感係會強少少嘅。咁當然加速感啊又另一回事啦。咁佢呢個 V6嘅引擎嗰個加速嗰個反應好快啦。喂，其實咧佢高速入一啲彎嘅時候咧，我唔知點解個感覺咧，好似啲 brake 咧，好似爭啲唔夠咁嘅。你會忍唔住用個撥片拖低兩個波先入嗰個彎。同埋咧嗰個 steering 咧，即係佢轉向好快啦，你 feel 到架車好靈活，唔似架車咁大架啦，唔似個尾胎咁粗啦。嗰種輕盈咧係幾特別嘅嗰個感覺，喺呢啲石澳山路度玩都幾過癮嘅。咁整體感覺咧，我自己試完之後咧，都幾中意呢架車，好有瑪莎拉蒂自己嘅個性喺度嘅，好易揸啦，好輕鬆啦，咁唔會 daily use 到啦。唯獨咧有少少我估唔到咧，就係佢把聲。咁啊 V6 引擎我又唔會 expect 好誇張好嘈嘅，但係啊馬莎以往嘅型號咧係叫到好誇張嘅，即係誇到我就哇使唔使咁誇啊叫到咁，但係佢開即 even 佢開埋個 crosser 個模式咧，我頭先都試過下嘅，都唔會話叫到聲犀利奇哇嗰啲嚟嘅，有啲聲俾你聽嘅，但係好聽嘅 subtle 嘅，咁但係不至於嘈到嚇親街坊嗰啲聲嚟嘅。OK 嘅，整體嘅感覺我幾中意嘅。唉，點啊？喂，第一樣嘢想講就係跑車之中嚟講，佢上落都算輕盈喎，因為可能個 butterfly door 啊個門咧擘到好大啊，即係其實好多跑車上落都好論盡。啊，佢算幾好。咁點啊？你嘅感受係咪里程碑咧？有冇里程咧？都幾里程碑嘅，正如我之前所講啦，我真係冇試過瑪莎啲跑車嘅，咁呢種感覺都幾新鮮嘅，即係整體嘅感覺係，咦，佢有跑車有機械感俾你，咁但係又好似 upgrade 咗，好似有啲科技嘢落去，即係架車好輕啊，個 turning 好快啊，啲軚滑，即係都幾特別嘅，我覺得感覺幾好玩嘅。你覺得點啊？我覺得真係堅係里程碑喎，即係你揸過依架 MC20咧，其實你大可以將 Maserati 以前所有嘅駕駛感咧抌晒佢，啊係，重新去接受呢個全新嘅瑪莎拉蒂咯。嗰啲味道好複雜，我覺得。係啊，唔好以牌子論，佢的而且確揸出嚟咧就係一架
好平衡嘅 MR 跑車咯。大家要撥開啲咩舊嘅馬莎咧，譬如舊嘅馬莎嘅聲調啦，咁依家冇嘅，咁 Turbo 車嘅聲調就冇嗰啲好高頻嘅叫囂啦。以前馬莎咧係叫到有啲 over 有啲誇張嘅，佢而家咧就正常翻啦。咁啊 MR 嘅馬莎，我印象中我都以前都未揸過啦，依家第一架啦。咁我覺得真係一個里程碑啦，好用心機嘅製作啦。咁依副計我相信將來咧亦都會出現喺其他嘅車系啊，例如佢哋嗰部新嘅 SUV 嘅高性能版本咧，我相信都會用依副 engine 嘅。幾喜出望外嘅一副計嘅輸出啊、動力啊各方面嘅嘢。咁啊，我啊再加上我外賣協會成員啦，依架車揸出街，我哋今日哇到處都有人望。不過提一提大家啊，呢隻車身顏色咧唔平㗎，呢隻咩瓦面咧係要特別處理嘅，只可以用清水洗㗎。據講啊，喂，我要更正喎。嗱，基本嘅 MC20車價係350萬啦，我哋今日代理提供呢架 demo 卡咧，連埋 option 咧，哇420幾萬啊！咁啊，包括啲咩咧？呢個珍珠白色係 option， 你要將佢變成啞白色係要剔另一個 option 嘅，黑車頂 option。拎 option， 藍色卡鉗係 option， 車入邊嘅碳纖係 option。得啦，揀得呢架車都唔介意呢啲 option 嘅價錢，我淨係覺得呢個 texture 好得意，好似咧黑板啊嗰啲感覺，有塵咧一抹咧就甩噶咯，好得意喎！但係我就彈花咗。你彈花咗我走先都幾大件事。咁唔好講咁多啦，咁即係我而家問你啦，350萬代表作呢個代表作點睇？你會唔會買？會唔會考慮？我又未試過佢嘅同級嗰個對手啦，未到啦，麥拿倫嘅 Tourer 啦，咁應該都係大家差唔多價位，咁邊誰勝誰負唔知嘅，但係純粹以一部全新嘅跑車咧，我覺得佢係收貨嘅，起碼喂，即係咁樣開門已經。係啊，我想講話，我諗我會啊，如果我有350萬，即係學你話齋，睇個樣夠靚仔啦，又即係又唔會太多人揸啦，揸出嚟嘅感覺係啲人會嗰個收視率好高，又即係 daily use 又唔會太辛苦啦，即係以佢個懸掛 setting 啦。咁日常揸又唔會話係啦，即係嗰樣嘢，我覺得即係各方面係平衡得幾好嘅，有得玩嗰下啊嘛，緊要啊嘛。同埋我想強調咧，依架車咧嗰度 brake 咧係真係好得好緊要。好有信心，好有溝通感，即係好耐冇試過架車嘅 brake 係咁。嚇死啦！我個 comment 唔係咁嘅添，成日你一定要遲啲聽翻。我反而仲成日喺度話好似個 brake 唔係幾夠，唔通我同你揸嘅速度唔一樣？梗係啦，我揸得慢好多啊嘛。我要覺得要幫手自己手動拖波先得喎。你再試真啲啊！好，啊真係咪啊？嚟啊！咁我走先㗎咯喎。走啊！嚟啊！點解你拍片有戴眼鏡，而家冇戴眼鏡嘅？嗰日咧冇發冇遮冇 concealer。你戴眼鏡好似顯得冇咁肥咯。我相信我嘅年紀係最大嗰個，我玩過港經。我唔質疑你對車嗰個專業嘅認識，但係我哋做緊嘅工作同你以前係完全唔同嘅喎。我明白。俾個 tips 你先，煎姐好冧你。你咁多個參賽者，你條片係最有心機，擺明即係啦。唔係因為我都有諗過可以有咩可以特別啲。我可以做個 Lawrence 同阿煎姐仔，可能或者做細佬咁樣，類似呢啲咁，我就覺得呢題太遲啦！你兜細路呢一句，你話做咗我仔先啊！然後我再望真啲，哇！點解會喺一個茶煲打咁嘅 size 裏邊嘅嘢裏邊有嘢咧？原來有個恒大車裏邊，恒大。嗰個係亨地啊，哥。大啊！明 friend 話我好幽默咯，但係唔緊要，你唔好笑就得㗎。我都唔知你講乜咯，但係好好聽喎。呢個係咪穿攞咧？有咩賣點咧？你覺得自己？我自己係一個好好嘅男仔啦，我覺得家庭車可以試一試啦。點為之好先？我係一個專一嘅男仔嚟嘅。